呢度我第一棟最初着火嘅，最初燒棚嘅，而家已經咧着晒啦。啲單位入面着晒。咁呢度咧第三棟即係我哋個住嗰度咧都着晒啦，已經下面着晒。咁而家啱啱先加咗2條喉，而家 total 3條喉。但係真係最老土嗰句啊，遠水不能救近火。咁呢棟第二棟咧入面亦都燒咗，第一棟咧開始着烈，都着咗啦。咁都唔知點算。呢度上面着晒啲煙遮住咗啫，其實有火嘅。最大鑊就係呢棟第二棟呢個單位燒着晒。咁下面咧仲有喎，呢度下面咧雲新呢度下面咧係着晒嘅，1至10樓完全冇得救，跟住樓上20、30樓全部着晒。呢棟咧就慢慢燒，越燒越旺。分到黑晒之餘咧，仲要係下面着晒噶啦。咁你睇下啲消防喉，而家暫時都係唔夠嘅。冇人幫到手噶啦。老實講，啲街坊都炸緊營，話點解咁少消防喉？